廣告時間，講先，講10次啦，冇意性。廣告睇我哋防曬，哇！天氣好曬啊，係啊，你有冇搽防曬啊？梗係有啦，又識呢度，幾防曬50度，呢度嘅就呢邊，我跟住做咁，但我搽50度。又可以攞開啲咩 sample 啊？點解錄呢條喺後邊？係咯，影下嘅影我哋個背脊啊！我哋今日睇唔出都而家啦，喂，全部大靜瞓低喂。大字。向後瞓啊！可以先同我哋講係向後瞓。比較難啲。我哋影唔到咁大字嚟啊！翻唔翻地嘅喎？唔係啱唔啱？喂，可唔可以十字形瞓低啊！十字形？瞓唔到喎。咁樣啊？咁我拗位咯。咪瞓低啦，直接。好貴。我要撐住衫。我而家落嚟咗，我哋撐咗成。好，抵晒腳趾。好，翹腳，翹腳。叫呢邊，叫呢邊。好，翹另外一邊。好悶啊！我要悶，我覺得好，一腳落，一腳上。可唔可以難度高啲啊？哇！節目由於聲高因為姚寶良嘅關係，而家要停止啦。好，咁樣。點啊？